今晚加油啦！我將見到我哋，今晚送走咗佢哋啦。拜拜。爸爸媽媽嚟接你啦！今日係11月12號，距離移民仲有大概23日。今日咧就已經收到啲紙箱啦，唉，勁咯！你睇下張台，唉，有排執。你對於移民澳洲有咩感想啊？今晚媽咪問你啊！澳洲對於寵物移民係一個非常之嚴格嘅國家。今次我哋買咗2張寵物機票，等倉貓小豹喺香港可以直飛墨爾本，去到當地會有專人帶佢哋去墨爾本嘅隔離中心，即係 PEQ， 起碼要隔離10日，冇問題我哋先至可以帶佢哋返屋企。而我哋擔心喺搭飛機嘅途中，佢哋會驚飛機聲。去到當地，亦都會見到陌生人同埋有陌生嘅環境，令到佢哋好大壓力，唔食嘢，導致佢哋會病。所以我哋今次都提早拎咗2個飛機籠返屋企，等佢哋可以預先熟悉一下。鍾唔鍾意呢度啊？咁叻嘅，邊度咁叻㗎？嚟瞅瞅。今日係11月29號，搬運公司要過嚟屋企度收箱。執咗都好辛苦，有20箱。呢隻貓瞓得好開心喎。過多陣，倉貓同小豹就要上飛機啦。一陣間就會有寵物移民 agent 揸車去我哋屋企樓下接2隻貓去機場。喺飛之前，梗係要開一個佢哋最中意嘅罐頭俾佢哋食先啦。有個 staff 見住倉貓大啦，然後呢就知道倉貓今日呢要搭飛機啦。就送咗個罐頭俾倉貓小豹食。我都知道，其實10幾日之後就會再接返倉貓同小豹，但係我嗰日真係勁眼淺，見住佢哋2個喺個飛機籠入邊又震又叫咁樣，都真係好唔捨得佢哋。小豹，好咗見我哋，仲有咗佢哋啦。好唔捨得。話咁快，我哋已經收到電郵通知，倉貓同小豹已經順利抵達咗墨爾本嘅隔離中心。而今日我哋都約咗業主喺單位度交收鎖匙，真係超級唔捨得呢個屋企。呢個屋企記載住超多嘅回憶，雖然好細，但係真係超級溫馨。最後一次喺呢個屋企食早餐。我哋嗰日拎住咁多行李，淨係 call 住呢一架GoGoVan，諗返起都覺得自己好勇敢。移民真係好多嘢搞，整下，原來已經到咗我哋要飛嘅日子啦。多謝呢幾個朋友特登揸車送我去機場。行李超晒重都堅持要拎 PS5 上飛機嘅男人。一上到飛機坐低嗰下真係超級爽，因為忙咗幾個星期，終於可以坐低休息一下啦。呢班飛機真係超級準時就起飛，望住飛機慢慢離開地面，離開緊我嘅 comfort zone， 我土生土長嘅地方。我覺得自己好似大個女，因為好似有勇氣有能力可以去另一個新地方探索。雖然冇人話到俾我知移民之後嘅生活係點樣，但係見住自己嘅計劃都係跟住個 plan 進行，其實都幾有滿足感嘅。連山千叮萬囑同我講一定要帶呢本書上飛機，結果睇咗唔夠2分鐘就真係與神對話啦。就到咗啦，即刻搽咗勁多防曬。一落地就有朋友接機，真係好幸福。嚟幫手，黐線你勁撚大隻，邊個狗你大隻啊？黐線你真係黐撚線，真係。我喺放我架車啊！喂，點樣都跟住朋友就帶咗我哋去食一間韓式嘅咖啡。
過咗幾日之後，我哋就搭飛機去 Melbourne 準備接貓。 2日呢，我哋就可以去接貓啦。有2個貓袋喺香港帶過嚟嘅，跟住有牙膏啦、牙石粉啦、supplement 啦，有包乾糧，有貓繩，有個喺 Kmart 買嘅貓爪板，執有得玩波波嘅，嘢食刀，跟住買咗好彩有 Applause 罐，佢哋香港都有食過啦，應該 OK 嘅。一盒貓條啦，然後呢，呢個洗衣水，因為倉貓隻耳仔成日都容易污糟嘅，所以諗住幫佢洗一洗。然後呢，就有豆腐貓砂，我掛係隻大貓貓。細嗰隻呢， OK 啦，你真係偏心嘅喎，係有偏心㗎。真係衰。約咗8點鐘攞車，跟住仲有等 shuttle，等咗應該係45分鐘喺機場。而家9點42分先攞到架車，啊，好心急啊！我哋而家出發去 PEQ 接貓，仲有26分鐘就可以接倉貓同小豹啦。好耐冇見到佢哋，好掛住佢哋。佢哋好叻咯，喺香港搭飛機過嚟。真係冇瞓咁滯。琴日我好難先瞓得着咯，跟住瞓得着之後 keep 住都係好淺睡咁咯，跟住中間又扎醒，所以今朝5點半又再醒。Hello, how are you today? Good, thank you. Yeah, I would like to pick up my 2 cats. Okay. Thank you so much. Have a nice day. 因為入邊寫明唔可以錄影，所以我哋就冇拍低接貓貓嘅 moment 啦。Anna，爸爸媽媽嚟接你啊！都好多謝 PEQ 嘅工作人員悉心照顧啦，佢哋都非常之專業。喺倉貓同小豹隔離呢10日裏面，我哋期間都有收過幾封電郵，同我哋講倉貓同小豹嘅狀況，佢哋食嘢食得好唔好啦，體重有冇下降啦，或者佢哋有冇精神去玩咁樣。小豹呢就冇乜問題，都好肯同人哋玩，亦都好肯食嘢。反而係倉貓呢，就警戒心比較重，唔肯食嘢，就算食咗啲呢，都會嘔翻出嚟。好彩隔咗幾日之後，倉貓嘅情況叫做穩定咗啲，不過休息得唔好，又食得唔好，抵抗力差咗，所以接佢嘅時候呢，就見到有啲眼水同埋有啲打乞嗤。倉貓同小豹見返我哋都好開心，完全冇發我哋脾氣。係咪啊，隻貓？做咩啊？好彩倉貓見返我哋之後都勁有胃口，食返多啲嘢。稍為休息咗幾日之後，朋友就帶我哋去行澳洲嘅 Costco。Costco 都真係好大，好多嘢行。一條冇阻嘅喎。幾錢啊？我真係㗎，但我覺得你一定會掉去隔離鄰居度咯。終於可以試到大名鼎鼎嘅 Costco 嘢食啦！Costco 嘅熱狗啊、烤雞呢啲呢都係特別平嘅，呢啲全部都係呢佢嘅銷售伎倆啦。賣得咁平就係為咗吸引多啲人可以去 Costco 行街，順便買嘢。我自己就試咗 Costco 嘅熱狗啦、pizza 啦同埋珍珠奶茶沙冰。我覺得個 pizza 係最好食嘅，又夠熱啦，又夠芝士啦。而個熱狗呢，就正正常常，就似戲院入邊嗰啲熱狗。呢一包龍蝦尾呢，係我哋喺 Costco 度買嘅，勁大隻，勁好肉地。而家朋友呢，就喺花園仔度準備緊啲炭啦，陣間就準備炭燒龍蝦食。呢一個咁迷你嘅炭爐有冇啲熟口面呢？因為呢個係我朋友喺香港當期買嘅。呢個炭燒龍蝦尾真係超級好食，肉質非常之彈牙，而且好 juicy， 充滿住海水嘅鮮味。第二日我哋就炭燒埋喺 Costco 買嘅和牛牛扒，超級好食。我嘅第一條澳洲 vlog 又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
擔緊好多嘢喎，好靚仔喎。